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冥想要唔諗嘢好難啊，覺得我做唔到啊，個腦好多嘢要諗啊，好麻煩啊，我成日都會俾嗰啲思想咧拉走咗啊，所以咧我做冥想咧靜心唔到。咁我琴日咧突然間諗到一個好得意嘅情況咧，大家都一定遇過，只要將呢個情況套用落去冥想度咧，你係絕對可以喺冥想裡面做到靜心，幾耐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大家咧都應該有遇過，就係俾屋企人喺度揞你嘅時候嘅一個情況，即係例如阿媽喺度同你講，喂，你點解啲鞋擺唔好啊？點解啲衫擺唔好啊？通常喺呢個時候，你會變成一個點樣嘅狀態呢？就係我聽到，但係我扮聽唔到。大家應該好熟悉啦，應該得心應手啦，呢一個係咪？咁其實我哋冥想嘅時候，我哋有好多嗰啲唔同嘅思緒噶嘛，我哋要做嘅就係我聽到你，我知道你，不過我扮聽唔到。我唔理你，左耳入右耳出。其實呢一個情況呢，就係好可以幫助我哋喺成個冥想嘅狀況裏面呢，練習靜心嘅一個小心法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去試下啦。如果成功呢，記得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啊！